咁今日呢條片我哋會正式踏入 Stat 嘅第一課啦，就係 probability。咁呢一課咧有幾個重點係一定要喺呢度睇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 independent 同埋 mutually exclusive 呢兩個字啦。第二就係一啲可能要你玩 Venn diagram 嘅題目啊，或者一啲難啲 probability 純文字嘅係點樣做。咁我都希望可以用呢一條片嘅時間就可以將所有嘢概括出嚟。咁首先事不宜遲啦，就即刻踏入我哋嘅第一步。Independent 同 mutually exclusive 係咩嚟嘅？首先咧，我哋可以睇下 mutually exclusive 先。mutually exclusive 啦，簡單啲嚟講啦，就係有兩件事啦 ，A 同 B， 佢哋唔可以同時發生。我舉一個例子，好容易就明㗎啦。我哋當 PA 啦，好似我哋呢個咁樣，我哋當 PA 啦，係一個銀仔擲公嘅 probability， 咁應該係等於0.5啦。而 probability of B 啦，就係嗰個銀仔擲字嘅 probability 啦，應該都係同樣等於0.5嘅。咁你冇可能喺擲一次公字嘅時候，你呢個一係會擲到公啦，一係會擲到字嘅啫。你冇可能可以擲到一個係同時有公有字噶嘛。呢個係一定 impossible 發生啫嘛，所以呢個我哋就叫做 mutually exclusive 啦。簡單啲嚟説，第二樣咧就係 independent 啦。咁係咩意思咧？佢同 mutually exclusive 唔同啦，就係呢個係有一件事可能 A 嘅發生啦，係唔會影響 B 事件嘅發生。我作個例子俾你睇，當啦 A 事件就係落雨。我唔應該寫 P， 我應該寫 A 啦。A 嘅事件咧就係落雨，而 B 啦就係我去創業。咁個天落唔落雨，其實同我開始創業係完全冇任何嘅關係噶嘛。所以呢兩樣嘢就係叫做 independent 咯。咁咩係 dependent？ 當我用翻同一個例子啊 ，A 事件係落雨。假設我依家係一個網球教練 ，B 事件咧就係教波啦。咁我落雨嘅 probability 咧係會直接影響我可唔可以教波嘅一個概率噶嘛。咁呢個情況下，我哋就叫做 dependent 啦。咁因為其實 independent 就唔可以用 Venn diagram， 即係我哋啱啱上面見到嘅呢幅圖嚟表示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只可以用公式啦。而如果我哋要寫出嚟咧，就係 A 嘅 probability 啦，乘 B 嘅 probability 啦，就係等於 PA and B 嘅 probability 啦。呢個就係 independent 啦，最基本你可以 derive 到嘅式啦，都係十分之重要啦。呢條式。至於啦，我哋有第二條式啦。如果你係 PA given B 嘅話啦，你真正咁樣去寫，其實就係 PA and B 啦 over PB 嘅。呢條式我之後會再即係詳細啲講啦，不過暫時咁樣講住先啦。因為若果佢係 independent 嘅話啦，你可以留意綠色筆呢個啦 ，PA and B 啦，其實係等於 PA 乘 PB 噶嘛。如果我哋當佢係 independent 嘅時候啦 ，let's say 佢係 independent， 咁上面嘅 PA and B 其實可以將佢轉做 PA 乘 PB。咁喺咁嘅情況下啦，你兩個 PB 咪可以約走咯。所以我哋都可以話 ，in other words 啦 ，PA given B 啦，係可以等於做 PA 嘅。呢個都係書啦，你偶然會見到啦 independent。如果題目 given 咗係 independent 嘅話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寫紫色呢一句啦。嚟到我哋 DSE 常見，根本上每一年都會問嘅一種題目啦，就係你見到題目上面佢好似俾咗好多有 A dash or B 啊、A dash given 啊、A dash and 啊嗰啲咁嘅超多嘅嘢啦，咁就會睇到你好煩。咁首先要 tackle 呢類題目之前啦，我一定要講咗兩個必定會用嘅式。
咁第一條啦，就係當 P.A. given B 嘅時候啦，就係等於 P.A. and B over P.B 嘅。咁呢個係書啊，甚至係 notes 都一定會 introduce 呢一條噶啦。不過第二條啦，我自己覺得係更加重要，因為唔多人去講啦。不過我覺得要用嘅機率都係十分之大，就係 P.A. given B 啦，再加 P.A. dash given B。其實係等於1嚟嘅。咁呢個係咩意思呢？我可以畫出嚟俾大家 visualize 一下。當我畫個 tree diagram 啦，我會出現咗第一樣嘢就係 B 啦呢度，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 B 派。咁我當喺 B 呢樣嘢 on top of 啦，會建立於可能你會中 A 呢個啦，或者 A 派。而下面嘅話就一模一樣啦，不過我哋就集中喺上面呢一嚿嘢就得啦，好冇？然後跟住啦，當我哋去睇 A 同 A 派嘅時候，我用紅色筆，呢個位其實係代表咩啊？如果我哋 given 咗係 B 啦，佢會中 A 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啊嘛？所以呢個就係 P.A. given B 啦。你揀咗 B 之後，佢中 A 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？咁如果你下面呢個就係你揀咗 B 啦，而唔中 A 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？咁因為呢兩個 probability 加埋 P.A. given B 啦，同 P.A. dash given B 加埋係會等於1噶嘛？如果你見到呢個情況下，所以第二條公式就係咁樣 derive 出嚟啦。咁我哋可以即刻睇下我哋呢條嘅題目啦，係可以點樣做？首先啦，佢就講咗 P.A. dash given B 啦，係等於5個 P.A. and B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直接將啲嘢 rewrite 一次出嚟先嘅。P.A. dash given B 啦，我哋可以將佢寫做用第一條公式啦 ，P.A. dash and B over P.B。而 P.A. given B 我哋可以點寫啊？即係 P.A. and B over P.B 啦。如果你咁樣睇嘅話，因為上面呢嚿嘢啦，我哋當呢個係 A 啦，呢個係 B。A 係等於5個 B 噶嘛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出嚟啦。P.A. dash and B over P.B 啦，係等於5個嘅 P.A. and B over P.B 嘅。同樣啦，我哋分母都有 P.B， 所以可以直接約走咗佢啦。如果你簡單啲咁睇嘅話，P.A. dash and B 咪真係等於5個 P.A. and B 咯。好，咁去到呢一步啦，我哋需要咧就係畫個 Venn diagram，咁樣自己先可以睇得清楚啦。我哋當啦，佢有兩個 event， 一個係 A， 一個係 B 啦。我哋先睇我哋紫色筆嘅呢嚿啊 ，P.A. dash and B 其實佢指緊係邊個範圍咧？你要符合晒又冇 A 啦，但係又要有 B， 即係 A dash 冇啦 ，and 即係兩個都要一齊符合啦。咁其實佢所講嘅部分就係我紫色筆依家有嘅呢個部分啦。佢唔會掂到 A 啦，但係除咗 A 掂唔到嘅地方之外，B 嘅所有地方佢都掂晒嘅。咁至於係綠色筆啦 ，P.A. and B 就真係需要兩個都有重疊嘅地方啦，就係中間呢一嚿啦。咁如果我哋細心啲去睇，綠色加我哋嘅紫色，其實係等於咩啊？你咁樣睇嘅話，佢哋其實係等於 P.B 嚟嘅喎。咁我哋再睇翻題目上面啦，綠色熒光筆呢度，佢寫咗 P.B 嘅 probability 係 P 啦。咁我哋可以寫出嚟啦。而因為我哋上面都有關係式啦，紫色係等於5個綠色啊嘛，所以我哋可以寫 P.A. and B 啦，加紫色係咩啊？5個嘅 P.A. and B 啦，就等於 P 啦。咁如果我哋調一調次序嘅話 ，P.A. and B 啦，其實咪等於 P over 6咯。我哋就可以列到個咁樣嘅關係出嚟啦。咁呢個會對我哋之後嘅計算有咩幫助咧？咁我哋又可以再繼續睇下。
佢依家要我哋揾啦，藍色筆呢度，佢要我哋揾 PA。咁我哋已經用咗紫色、綠色、藍色嘅部分啦，咁仲有咩未用啊？冇錯啦，我哋仲有紅色嘅呢個 information 未用噶嘛，所以我哋可以用下佢啦。PA and B dash，PA and B dash 我用可能橙色筆呢度嚟 highlight 一下。咁 PA and B dash 係邊個位啊？啱啱紫色嘅部分就係 PA dash and B 啦。咁調翻轉嘅話，就係 B 所有掂唔到嘅地方，但係 A 所有都掂到啦，就係呢個部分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可以揾到 PA and B dash 係幾多啦？我哋可以寫出嚟。PA and B dash 咯，就係等於我哋嘅 PA and B 啦 ，which 我哋上面揾到，再加翻0.45。我用熒光筆寫一寫啦 ，PA and B dash 其實就係橙色筆嘅呢嚿嘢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哋要揾嘅已經揾完啦。PA 啊嘛，PA 係咩啊？喺呢度睇嘅話就係橙色加綠色咯。咁我哋要做嘅就係 PA 啦，等於橙色筆，再加呢個嘅綠色筆。咁我哋兩個 information 都有㗎啦。綠色筆咧就係我呢個嘅 P over 6啦，而橙色筆咧就係我上面揾到嘅 P over 6加0.45，所以我哋就可以直接將呢兩個加埋啦。橙色筆 P over 6加0.45，再加翻綠色上面嘅 P over 6，咁你最終咧就可以得到1 over 6加1 over 6就係1 over 3啦，跟住再加埋0.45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係咪佢想我哋揾嘅最終答案？冇錯，呢個就係我哋點樣揾 PA 啦。咁你見成個過程睇落去好似好複雜啦，但係最緊要都係用個 Venn diagram 好清楚咁樣畫出嚟。可能如果考試你唔用我咁樣熒光筆嘅話，就可能用唔同嘅方法去 indicate 俾自己睇係邊一個 region 啦。咁你就可以將唔同嘅 region 慢慢咁樣分割開，去加翻埋一齊啊，或者減埋，咁就可以計翻你相對應嘅需要揾嘅 value 啦。B part 啦，佢就問我哋 A 同 B 係咪 independent？ 咁要揾兩個嘅 event 係咪 independent 啦？我哋可以睇翻前面呢度，就有呢條 general 嘅公式啦。PA 乘 PB 等於 PA and B。咁其實我哋都係可以套用翻呢一個位啦。我哋可以首先寫咗先啦 ，PA 乘 PB 等於 PA and B 啦。咁我哋因為依家仲未有 P 嘅 exact value 啦，所以我哋就需要揾 P 呢個咧，可唔可以符合到可能佢嘅 probability 係0細過 P 細過等於1啊？因為你見到佢呢度綠色筆佢有寫啦 P 唔等於0啦，即係佢嘅 probability 點都係大過0啦。如果我哋揾到個 P 有一個 value 啦，係可以符合到我橙色筆呢個嘅 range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話佢哋係 independent 啦。咁我哋可以 solve 佢出嚟先啦。首先第一嚿啦，藍色筆 PA 係咩？就係上面呢個啦 ，P over 3加0.45。而 PB 啦就係題目俾咗嘅 P 啦 ，PA and B 咧，我哋上面都有計到，就係 P over 6啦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咧，就係 solve 咗呢條公式出嚟啦。咁我哋就直接當佢下一步啦，我哋就會將 P 乘入去啦 ，P square over 3啦，加0.45 P。咁我哋都可以將 P over 6減埋過嚟呢邊咯，就等於0。咁呢邊我哋再簡單 simplify 一下啦，就係1 over 3 P square 啦，0.45減1 over 6。就係17 over 60 P 咯，就等於0。咁我哋可以當佢 quadratic 就咁 formula 01篤出嚟又好 factorize 又好啦。咁我就直接篤機啦，1 over 3啦，17 over 60。咁 P 咧就等於0，或者等於-0.85。
咁睇咗左邊個先啦，因為佢首先題目已經綠色 highlight 嗰度已經寫啦 ，P 唔可能等於零，所以呢個係唔可能發生嘅啦。而 probability 更加冇可能係一個負數，佢兩個都唔符合喺橙色嗰個 range，因為係冇任何 real 嘅 solution 啦，所以我哋就可以話 A and B 咧唔係 independent 啦。換句話說，即係如果你計到一個P 嘅 value 啦，係真係喺零細過 P 細過等於1嘅時候，咁你就可以話兩者係 independent。咁去到 Part C 啦，我就想介紹多最後一條式嘅，就係 PA 啦加 PC 減 PA or C 啦，就等於 PA and C 嘅。咁呢一條式係咩意思咧？我哋當我哋呢度有兩個 events 啦，一個係 A，一個係 A，一個係 C 啦。咁如果我哋要用熒光筆 highlight 翻佢哋每個 respective 嘅地方啦 ，PA 嘅話就係我藍色筆 highlight 晒嘅呢嚿啦，而係 PC 呢個 event 嘅 probability 啦，就係紫色筆。咁你已經見到啦，中間其實當兩個圓圈重疊咗嗰個地方啦，嗰個位嘅綠色啦，我哋叫佢，其實就係我哋嘅 PA and C。咁而最後呢一嚿啦，PA or C 究竟又係咩嚟嘅咧？PA or C 咧，其實就係將成嚿藍色同紫色都油晒去，其實就係 PA or C 啦。咁點解會得嚟呢個色咧？就係當你見到 PA 加 PC 嘅時候啦，其實佢將綠色中間嗰嚿咧兩次係重疊咗，佢兩次都加咗。咁你減咗一次之後啦，其實佢都仲會剩翻綠色呢個 PA and C 噶嘛。呢條式大概就係咁樣得知啦。咁我哋係需要運用呢條式去做嘅，因為當你揾 mutually exclusive 嘅時候啦，當佢問兩樣嘢係咪 mutually exclusive，我哋可以睇翻前面我哋寫過嘅 notes 啦。mutually exclusive 嘅定義啦，就係一樣嘢 P A and B 啦，佢哋兩個 event 係冇可能可以同時發生嘅，就係等於零啦。咁即係其實我哋要睇下佢 P A and C 啦，有冇可能係等於零？我哋係呢個情況。咁我哋可以寫出嚟啦。PA 啦，我哋又係上面揾到啦，係 P over 3加 0.45。PC 咧係 given 咗嘅。咁我哋而家要揾 P， 咁我哋 PA or C 同 PA and C 我哋都係唔知道，不過我哋可以照寫出嚟先啦。咁我哋呢度會有 P over 3啦，加 1.05 減 PA or C 等於 PA and C 啦。咁你去到呢步你都覺得，咁我都唔知 PA and C 會唔會等於0噶？但係重點就係喺呢個位啦。見唔見到呢個 1.05 P over 3啦，肯定係一個大過0嘅數，佢可以好細，可能係1 over 3，可能係1 over 6，你唔知個 P 嘅 value 係幾多啦，唔緊要。但係你見到 1.05 加 P over 3，咁你就肯定呢一個數一定係大過 1.05 噶啦。而我哋可以再睇下呢個綠色筆 highlight 住嘅 PA or C 啦，佢最大嘅 probability 可以係幾多？PA or C 啦，佢嘅 range 可以係0細過某一個 probability 啦，再細過等於1，即係 PA or C 啦，佢 maximum 最大都係等於1啫喎。咁呢度有一個大過 1.05 嘅數啦，去減一個最大都係等於1。咁 PA and C 係咪無論如何都一定會大過 0.05 咧？若果係咁樣嘅話，因為我哋講咗啊嘛，如果 PA and C 啦係等於0嘅話，咁 A 同 C 就係 mutually exclusive 啊嘛。但係依家我哋可以知道，佢係大過 0.05 嘅喎個 value，咁即係佢無論點都唔會等於0啦。所以其實你已經可以 conclude 到佢哋係唔 mutually exclusive，就係靠呢個嚟推斷啦。咁呢條題目好嘅地方啦，就係佢將我哋兩條公式，即係我之後我會 conclude 一個嘅公式啦，好似右邊呢度你所見到嘅啦，
就係呢3條我主要會用嘅公式。咁呢個已經接觸咗2條啦，就係1、3呢兩個啦。而仲要佢一條題目已經 demonstrate 咗前面嗰2個 concept 啦，一個 independent， 一個 mutually exclusive。佢一條題目將差唔多全部呢一課最重點嘅嘢都起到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見到 independent 嘅話，我哋需要諗啦，就係 PA 乘 PB 係咪等於 PA and B 啦？而 mutually exclusive 就係去揾嗰2個 event at and 嘅關係啦，係咪等於0啦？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會幫到大家啦。咁下條片 Part 2我就會講多啲關於文字題嘅 probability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